各位你好，我係青苗琴行嘅 Jackie， 係啦，我而家為大家介紹下呢，就係學音樂上邊有咩係好處嘅。喺我青苗嚟講呢，我哋主張一人一樂器，係啦，咩意思呢？就係每個小朋友都應該係學習音樂藝術嘅，而彌補喺學業上邊佢嗰種嘅壓力。因為如果而家嘅學業環境嚟講，壓力呢係對小朋友係好唔健康嘅。而音樂上邊咧係可以開發到佢嘅情緒啦，各方面，包括佢嘅手啦、眼啦、聽力啦，甚至乎腳佢都需要用埋嘅，可以令到你係啦，分享翻你自己內心深處嘅音樂出嚟，俾大家嚟享受呢種音樂。音樂真係一種好神奇、好奧妙嘅嘢嚟嘅，係啦。當你內心嘅情感即係開心嘅時候咧，就會係啦，可以做到開心嘅感覺啦。係啦，當你唔開心嘅時候咧，你又可以多謝各位。